好多人呢就話啲老細無良啊、偷糧啊、唔出糧俾伙計呢，咁搞到好多伙計都冇嘢做。但係呢，我想同大家講一講，好似尋日有個伙計應承我哋返工，喺返工到時間之前呢10分鐘，我就打電話俾個伙計，問佢去到邊度位置。跟住個伙計就話：唔好意思啊，今日返唔到工。呢個咁不負責任嘅人，以後你就一定會再招聘你。同時呢，亦都我會將呢個信息發放俾其他所有行家，但所有行家呢，就唔要呢個伙計。所以呢，大家呢樣嘢應承咗人就冇可奉人飛機。如果唔係，到最後結果就你玩死自己，係咪？大家做嘢一定要有個責任心，應承得到人一定要去做。如果你係做唔到嘅，就冇應承人。呢樣嘢唔係老實話你，係你自己玩死自己呢。如果你連保安呢行都做唔到嘅，以後你其他行業都唔使旨意做。所以我嚴重警告大家，做保安伙計要做就俾心機去做，認真去做，準時去返工。如果唔係，遲咗俾 AI 俾機人淘汰，你連保安呢行都冇得做。OK？